Hello，我係陳 Sir 啊，唔知你叫咩名呢？你叫我阿龜。好啊，大龜。阿龜你近排有冇啲咩開心或者唔開心嘅事情發生咗？唔開心有嘅，成日同阿媽嘈交。嘈交。因為啲咩事情嘈交啊？乜都有，又話我讀書唔好，又話我成日出街，又話我成日喺屋企，乜都有咁樣，下下都淨係話細佬好啲，點。即係你覺得有比較？比較，與其話有比較，不如話佢錫細佬多啲啦，佢都完全唔錫我。即係完全都唔中意我咁款。有啲咩情況或者有啲咩發生咗令到你咁樣諗啊？錫細佬多啲。就好似讀書咁樣咯。我攞80分，細佬攞80分。佢話細佬好啲，點解我冇咗20分？然之後話因為我就係考 DSE 喎。喂，大佬，咁點解要攞嚟比較啫？咪就係因為佢中意細佬多啲咯，佢根本都唔中意我。你覺得佢哋嘅比較係因為佢對細佬偏心，同埋喺面對同樣情況之下，佢哋會偏袒細佬多啲。咁呢個時候你會有咩感受啊？好唔公平咯，我覺得。即係大佬，佢小學佢啲嘢夠易啲咯，咁你又唔攞嚟比較？根本由頭到尾佢只不過就係揾個藉口可以讚細佬，咁然之後咧咁啱我又動咗喺度啦，咁然之後佢咧就啱啦，可以揾呢個嚟做比較鬧佢就啱啦，因為咧我呢個咧係一個意外，佢最想生嘅細佬。你係咪覺得而家有呢種即係有一種差別對待，就係因為佢想生細路而唔係你，所以你得唔到你父母想要嘅愛？係啊，佢根本都完全唔愛我嘅，佢最中意細路，最憎係我。點解啊？點解？除咗啱啱嗰啲你所講嘅情況，即係例如佢同樣攞80分之外，仲有咩情況令到你覺得啊佢最錫細佬啦，但係唔中意你咧？俾錢咯，錢佢最中意喐啲嘢獎下佢呢樣，送啲嘢俾佢，又乜都買俾佢。俾我連問佢攞零用錢都攞唔到嘅。連零用錢都攞唔到。係啊，我講緊唔係就咁出去買嘢喎，即係如果我買驚課金咁就算啦。我依家係連我搭車，我連我中學，我連我放中午晏晝食飯都冇錢。佢都唔肯俾，都唔知咩料。咁我咪同佢嘈咯。咁嘈完又淨係喺度單方面喺度鬧。啱啊，因為我只不過係一個好似孤兒咁樣嘅角色，可能分分鐘我俾佢領養添。即係你覺得自己冇俾人中意，即係佢哋冇擺心機喺你度，係咪？都差唔多，都冇擺心機，甚至冇擺心喺我度添啦。冇擺心喺你度。除咗偏袒細佬，仲有冇咩令你覺得佢哋唔中意我？鬧完交咁瞓覺又瞓唔着啦，第二朝見到我黑眼圈懵下懵下咁樣，真係鬧我又鬧我啦。
咪佢咪唔瞓覺，打機，打通宵，即係佢哋都唔理我感受嘅。我係真係好唔開心到瞓唔着覺，佢哋就淨係覺得我走去做第二啲嘢，打機打通宵打到瞓唔着覺。佢哋忽視你嘅感受，你覺得？其實我都覺得係嘅。你唔係好理你，就算你哋發生咗咩事，做啲咩都唔會理我㗎啦。就話仔吸毒，一定唔理。係。點解你覺得一定唔理啊？因為佢哋根本唔愛我。係。由頭到尾我只不過係一個意外嘅啫嘛。就係啱啱即係平時嘅相處令你覺得佢哋根本唔愛你嘅。係。咁呢個時候你會有啲咩情緒啊？好唔開心，我真係覺得我好似唔存在咁咯，開始好想做啲嘢，感受下自己存在咯。你會做啲咩呢？做啲咩？我會打機咯。打機。打機好開心嘅，尤其是攞 MVP 嘅時候。都係。陳 Sir 我攞 MVP 嗰陣都好開心，即係但係點解你會覺得呢個時候你存在？點解會覺得存在？係啊。即係你唔覺得你攞住最高分嘅時候，哇！啲人會大龜好勁，大龜好勁。哦。嗰下好開心嘅。俾人讚賞。其實會。係。會唔？咁你平時即係我啱啱都聽到你其實係好中意俾人讚啦，即係陳 Sir 我當然都好中意俾人讚啦。咁平時喺屋企相處嘅時候，屋企人有冇試過讚下你啊？零啊！零啊！完全都唔理我。啱啊！佢會讚細佬咯，會讚細佬咯。細佬。會讚細佬咯。即係你覺得係好大落差，即係踩你但係讚細佬嘅。係啊。咁呢個時候你會點啊？你會點樣面對佢哋啊？點樣處理呢？唔理咯，匿入房打機咯。係。佢哋其實根本都唔中意，都唔愛我，由細到大。我細個嘅時候，佢哋就淨係翻工，淨係做嘢，淨係掛住翻工。然之後到我依家就陪細佬，就攞時間陪細佬，就唔使翻工嘅，都幾搞笑。係。即係你覺得佢哋陪細佬就唔陪你？咪係咯。即係好少陪伴你，所以點解你覺得自己冇俾佢哋愛？就係因為好少陪伴。好少陪伴啦，永遠都係對細佬好啲啦，又唔理我感受啦。就係咁。咁你呢個時候，你有冇咩抒發嘅方式㗎？打機咯，就係真係 MVP 嘅時候特別開心咯。但係其實陳 Sir 都幾欣賞你啊，即係你可以揾到自己抒發嘅方式喎，即係可以揾到俾人稱讚嘅方式，其實你都好叻喎。如果佢哋都覺得係，更加好啦。但係你都係想得到父母嘅稱讚嘅。一半一半，想俾人讚都幾開心，如果佢哋讚都幾好嘅。你都好渴望俾佢哋讚。係。咁你有冇試過啊？由細到大。細個好啲嘅，大個咗就真係錫細佬多過錫我咯。佢都根本唔愛我。即係細個就有，大個就冇啦。咁呢個時候，你通常